至難的幻想，仿似躺於雪地上，煙雨飄散在我臉龐，然後結霜。雨紛紛，我是故鄉，夕陽斜照，風卻是涼。人在遠方，是沒有和唱。也許今天風雨未滅，也許身邊兵荒馬亂，總算心裏血脈仍相連。長河清水在流，我的愛永不休，何年總在追頭。夜裏伴君喝酒，情如手足心口，我心裏的情意長流千秋。與白雪漸變厚。其實今日我哋嚟同你食飯，有啲嘢同你哋傾嘅。雖然藥廠係賺緊錢，不過遠遠達唔到我要求。阿棠，之前我要你寫份意見書，有未啊？周大姐，你知啦，早排發生咁多事，冇時間啊嘛。咁所有嘢已經圓滿結束晒啦。你打算幾時動筆咧？即係唔好意思啊，我有啲嘢要宣佈。媽，師傅，周大姐，其實咧，我同阿周小姐咧就好啱傾，情投意合，我哋開始咗拍拖啦。真㗎？真㗎，我哋一齊咗成個月㗎啦。哇！成個月添啦。係啊，舅父長開心到幾乎喊啦。唉，大哥拍拖關你乜事啫？咪係你唱快啊嘛！你唱快啊！我諗起阿爸百年基業俾人攞走咗啊嘛，咁兜兜轉轉咯，咁啊翻嚟我哋一家人度啊！點樣兜兜轉轉就兜翻嚟你嗰度啊？講清楚喎嚇！嗱就咁樣講法嘅可以係嘛？你哋兩個咧照年紀就唔會生噶啦，咁周大姐啲生意咧就交俾佢個妹㗎啦，咁佢個妹個老公就阿張咯喎。喂，你而家咪睇小我冇得生先？你放長雙眼，明年我擺滿月酒俾你睇嚇。哇，係好啊！出年你多酒飲啊，有滿月酒啦，有大哥大嫂餐喜酒啦。喂，咁咪大家事不宜遲，依家預祝阿湛叔咧，明年擺滿月酒，預祝埋阿大哥明年擺喜酒。喂，情人終成眷屬，開河！恭喜你啊，冰冰！你今晚做乜嘢啊？阿冰冰有拖拍，你唔開心咩？咩啫？邊有唔開心啊？你老公係邊個先得㗎？你呃到全世界都呃唔到我㗎。唉，你又唔係唔知阿冰冰嘅過去㗎啦，一次又一次，個品性又生成咁。而家啊，竟然有咁好個男仔中意佢啊，個樣仲生得四正。而家係廣東省拳王啊，遲啲啊，仲係全國聞名嘅七散拳王添啊！我徒弟啊，的確幾好條件嘅，但係佢知唔知道冰冰嘅過去㗎？嗱，我警告你啊，你唔好亂講嘢添啊！阿張係老實，就算佢知，佢都未必介意。不過你都唔好多多事實啦。得啦，男歡女愛嘅嘢關我咩事都得㗎。希望冰冰咧今次唔好咁任性，識得珍惜，唔好次次咧都搞到佢搞到雞毛鴨血，真係搞到你，搞到你真係搞到我啦，係咪？好嘢。點啊？同北京嗰兩個律師傾過，佢話上訴機會唔大。我同你講過幾多次，喊苦喊忽係冇用，做人一定要有信心。都未去刑場，未知邊個會輸會贏㗎。
子晴翻咗嚟。佢唔係話落去香港散心幾個月先至翻嘅咩？佢話知道你同萬君啲嘢，接受唔到，佢去咗從化散心。佢今日翻嚟係想見下我，跟住佢話尋日啲人帶埋個妹走。司徒律師，嗱呢一單案咧，我就教你咁樣打。你話我個仔係自衛殺人，點解唔得？係全廣州啲人咧都話我個仔嘈，咁係咪全廣州啲人啊都睇到我個仔殺人先？阿榮醫生啊，大家識咗咁耐，有咩唔怕講啊？坦白啲啦，我哋仲可唔可以做朋友先？如果唔得嘅，咁食埋呢餐飯咧，就以後唔見啦。你講咩啊？睇情形咧，你細佬一定打靶噶啦。我唔知新聞紙有冇買啊。嗱，實情咧就係我去探阿達，無意中咧發現佢食緊一隻藥，咁我八卦啦，攞去查下查下咧，就成件事查咗出嚟啦。換言之咧，係我間接令到你細佬打靶嘅。我明嘅，我都有細佬妹，我知你感受嘅。算啦，因為我哋做朋友到此為止啦。好多謝你一直以嚟咁照顧我，咁幫我。我走啦。堂哥仔，你知唔知點解我可以抌低晒所有嘅包袱翻嚟廣州？點解？係因為我有你呢一個朋友支持我啊！我有一樣嘢想話俾你知啊！我頭先去咗方便醫院度攞翻封辭職信，大家都好開心，仲即刻攞翻件醫生袍俾我。冇人介意過屋企發生過咩事啊！真嘢？嗯。由聽日開始，我就會做翻榮子晴醫生，而你就會做翻我嘅病人。如果你好似以前咁食藥食一次唔食一次，我一樣會好似以前咁鬧你。總之所有嘢都好似以前一樣啦。除咗我放工之後，我唔會翻屋企。我同悠悠搬咗出嚟宿舍住。好，咁先係我敬重嘅榮子晴榮醫生嚟㗎嘛。嗱，唔好飲茶啦。喂。嗱，我知你咧就唔飲酒嘅，但係點都要孭少少㗎啦嚇。嚟，阿妹飲杯。阿爸，究竟上訴成功機會大唔大啊？阿媽，你講啦，我日等就係等你哋嚟探我，你哋唔好粒聲都唔出啊！冇事㗎，唔使驚嚇，冇事㗎，係咪得？阿爸，你救我啊！我晚黑冇俾人拉去打靶，我唔要死啊！我唔要俾人打靶，阿爸，阿爸。唔好咁啊，翻屋企。你求神拜佛，希望我個仔大步南過。如果唔係，你5個仔女包括埋佢，個個都要戰屍體，一個都不能少。榮德，你以為阿唐搞到你仔打靶？你錯啦，係佢啊，係個天啊！你自己做嘅嘢，除咗你知道之外，佢都知道㗎。今時今日搞到咁樣，係報應。你唔好望呢個世界有報應。如果唔係，我有咩冬瓜豆腐兩腳一伸，
你老公仲有排長，嗰日點解失蹤？而家生定死喺邊度？冇人知㗎啦。唔好講啦，得走呢啦，個關係點樣㗎？走啦！阿爸點解會失蹤啊？唔好嚟，話俾我哋聽。我哋走，我哋翻去好彩，你知唔知？你話俾我哋聽啊！你哋係打靶啊！你話俾我哋聽。點解你哋唔知咁得？點解要害我仔啊？得，唔好講啦，走啦！我哋兩個女而家劈低我哋兩路，就係你兩個仔喺度唆擺我嘅女，我揾人跟蹤指情，你個仔日冤夜冤冤住我個女啊！你個仔啊，死有餘辜㗎。阿嫲你，我個仔就算死，都可以風光大葬。你老公，你知唔知中國人最慘係咩啊？係死無葬身之地，唔能夠入土為安啊！你講啊，阿爸喺邊啊？我哋走。你講啊！當晚嗰件事係你哋意想不到，發夢都諗唔到。你講俾我哋聽，我哋阿爸喺邊？你話俾我哋聽啊！我哋翻去。阿媽，你哋都未瞓啊？阿媽，你今日遇到榮德嘅事，阿蘭講咗俾我哋聽。媽，唔好唔開心啦。阿媽，榮德個畜生嗰啲嘢啊，一句都唔好信啊，唔好聽啊！阿棠啊，聽日揾個南河先生揀個日子，辦個簡單儀式，正式幫你阿爸立個神主牌，請上神樓。阿媽，我哋唔好自己呃自己啦。我心又明白，你哋都明白㗎。佢唔喺度，應該喺20年前過咗身啦。媽，阿爸終有一日會翻嚟㗎。阿張阿棠，阿媽有個問題想考下你哋。你哋外公生前有個願望，就想揾個又叻又有武術天分嘅人做女婿，承繼間武館。但硬係你哋阿爸咧，老老實實，成張大板凳咁樣。但係你外公咧，肯接受佢做女婿喎。你知唔知點解？你哋外公想我開心咯。仲有一個問題咧，我又考下你哋。你哋嘅細婆咧出晒名啷禮嘅，但係我同堅成咧都贊成你外公娶佢。你哋又知唔知點解？因為我都想我阿爸開心。我諗你阿爸都想我哋成世唔好為呢件事痛苦，唔好成世有條刺喺個心度，唔好成世俾榮德呢個畜生為呢件事嚟折磨我哋。佢想我哋一家人開開心心。好，為咗完成阿爸嘅心願，我哋要接受佢已經離開咗我哋嘅事實，開開心心咁生活落去。大哥講得啱，我哋要阿爸同阿公在天之靈，見到我哋開心。要榮德個畜生講任何一句説話都好，我唔會再流一滴眼淚佢。阿爸，你在天之靈安息啦。
阿爸，你安息啦。咁樣諗有水平啦。嗱，一於咧將姐夫擺上層樓之後咧，大家開開心心去大三元食餐飯，舅父含荷包。舅父，乜嘢你含荷包？我殺人啊！啊！我哋冤枉啊！我冇殺人啊！冤枉啊！冤枉都話係啊！幫手理死我自衛咋！我自衛咋！會堂、會章，你有開心啦！你哋唔會好過噶。萬坤，你3點鐘就上路，阿爸阿媽唔可以嚟送你，你安心上路。唔可以去，白頭人唔可以送黑頭人。你去到喊苦喊忽，仔個仔去得唔安樂嘅啫。我想要個仔。萬坤。仲有3分鐘，萬君就會永遠離開我哋。唔好再諗啦。細佬，家姐好掛住你啊！你唔好再睇啦。走咗。走咗啦。
阿廣，我永遠都會感激你。你係為咗幫我招會遇害，而家你大仇已經報咗，你安息啦，你安心上路。過咗去啦。你講得啱，一切都過去。你返藥廠做嘢啦，我都要睇下啲病人。阿妹啊，你請伴奏假休息下啦。今日有好多病人排晒長龍啊，邊有時間休息啫？我叫你休息係休息啦，你咁嘅心情咪斬斷坐症。你唔好再咁關心我啦，你已經對我太好噶啦。你講咩啊？我喺從化跳咗落海嗰陣，我突然間唔想死，我好想見翻媽咪，好想見翻柔柔佢哋，而喺嗰一刻，你就突然間出現，搏命咁掹翻我上嚟。喺從化嗰陣，你咪多謝咗我咯。我喺從化嗰間醫院病房度睇到你燒咗我個封遺書。我喺從化嗰間醫院病房度睇到你燒咗我個封遺書。我係講大話，我睇咗封遺書，我燒咗佢咧，係因為我唔想啲人知道啊，堂堂一個大醫生咁啊去跳海寫遺書咁內容啫嘛。係因為我封遺書寫咗萬軍同埋我爹哋個罪行出嚟，你知道我令到萬軍繩之於法，我會一世唔開心，一世唔安樂。所以你就燒咗封遺書，扮冇睇過，跟住你就呃我，話所有嘢都係你自己查出嚟，幫我孭咗一個好大嘅包袱。我屋企人做咗好多傷害你屋企人嘅事。點解你做每一樣嘢都仲係顧及我感受先？我講件事俾你聽啊！尋日咧，我屋企做咗場法事，正式幫我阿爸立咗神主牌上咗神壇，然之後好開心咁去大三元食一餐飯。我哋放開晒㗎啦，因為我哋知道阿爸想我哋開心。同樣地，我都想你開心。車仔佬，唔該你行快兩步啊！周小姐，係啊，
如果一陣間有人嚟揾我，你話俾佢知冇周冰冰呢一個人，同埋千祈唔好俾佢入嚟。咩事啊？唔好理咁多啦，我叫你點做就點做啦。如果佢真係要入嚟嘅話，你吹人雞報警啦嚇！哦。嚟，趁熱食，趁熱食。有嘢食啦！係咪臭鳩先？熱啦，小心熱啦！快，留翻個俾我啊！嚟，嗱呢個你嘅。多謝。阿母，點解你喺度嘅？哦，啱啱飲完早茶，見啲點心咁靚，咪執啲嚟俾佢哋食咯。係咧，見面嗰家真人姐夫啊！哦，出咗傾生意啊！聽講話咧接咗單大生意啊！有冇上帳房先？唔該。好熱啊！哇，好熱啊！係啊，好熱啊！先生想買藥啊？哦，唔係，我姓關嘅，我係喺北京開藥行嘅。咁我聽聞你哋呢度咧有幾隻藥咧就好使得，咁我想同你哋傾下，代你幾隻藥咧上北京賣啫。我哋有幾隻藥真係好靈強㗎。不過老闆娘啱啱行開咗，或者一陣間你再過嚟啊。咁你哋呢度梗有第二個話事人㗎。咁佢細妹都話得事。咁咪得啦，嗱，你帶我見佢，我哋傾住啲細節先，等你哋大老闆翻嚟啦，我哋再落實傾埋個價錢咯。好啊好啊，你跟我嚟啊。好，唔該。周小姐，關生，呢位就係周小姐啦。佢唔係周小姐，佢老公姓關，佢係關太。劉晶良啊，呢個人有問題，佢需要咗我好耐，麻煩你幫我送佢出去。哦，喂，老兄，麻煩你出去。唔想送一場。喂，呢度私人地方嚟㗎。我講咗我要講嘅嘢，我自然會走。冰冰，我睇到報紙，知道你個契家佬巴之弊做咗廣東省拳王，你而家都拍咗個好碼頭啦。我知道你唔會再翻嚟我度，但係你偷咗我啲錢同埋首飾珠寶，你係咪應該要俾翻我啊？乜你唔係嚟傾生意嘅咩？劉晶良啊，麻煩你送佢出去啊！佢住喺癲狂園咧好多年㗎啦。你使唔使做到咁絕啊？嚇！話晒都一夜夫妻。呢度冇人係你老婆啊！唔該你走啊，電腦。出翻去啦。等一陣，我有啲好重要嘅嘢俾你哋睇。周冰冰，你話我怕咗你個契家佬，所以走咗？唔係，我係翻去天津查呢兩張嘢。你走啦！你走啊！送佢走啊！聽唔聽到啊？呢張係天津市政府喺1927年發俾我哋嘅結婚證明書。丈夫關雄係我，妻子周冰冰就係佢。當時佢16歲，竟唔夠17歲。伯母話：你哋唔好信佢啊！嗰張證書咧係偽造㗎。咁呢張結婚相咧？啊？裏邊嗰兩個邊個嚟㗎？係邊個嚟㗎？你答我啊！呢張相又係偽造㗎。冰冰啊，你真係同佢結過婚㗎？冇啊，伯母，唔好信佢啊！冇！我話俾你知，如果你再唔俾翻啲錢同埋珠寶我就攞住呢兩張嘢去廣州日報同啲記者講，廣東省團防顧院長勾人老婆，仲教唆你鬥夫雞嘅傳聞，夾帶私道。關生，你去報館嘅即管去，你唔識路，我帶埋你去都得。阿張，唔使驚。關雄，你要搞事就搞我顧院長，唔好再傷害冰冰啦。顧先生，大家男人先至講，呢個女人正係邪花嚟嘅，黐親佢嘅男人都冇好結果，我真係一班。我再問多你一句，究竟走定唔走？走我一定走，不過一定會再翻嚟。到時你哋記住擔定凳仔。我仲有大把關於呢個賤女人嘅嘢，我要揭穿佢啊！媽，對唔住，有啲嘢我冇講俾大家知。其實我一早知道冰冰結過婚，當年佢為咗幫阿周大仔還債，唯有犧牲佢自己。我冇介意過，亦都希望你哋唔好介意。
大哥，你都唔介意，我哋邊會介意咧？嗯。其實介意又冇得介意嘅嚇，不過頭先啊冇理由死口唔認嘅。張叔啊，伯母啊，真係好對唔住。頭先我個心真係好慌，我好驚你哋介意，所以我先唔認。哦，咁啊唔使對唔住嘅，件事搞清楚咁咪得咯嚇。大家去做嘢。阿艾啦，我同佢出去睇波。啊，我陪你。我都去。冇事啦。你唔幫我同阿張就冇噶啦。點會啫？聽你頭先咁樣講，阿張都唔介意你嫁個人，佢阿媽都唔介意啦。嗰個阿牙唔會就咁算㗎，佢只會不斷咁樣離間我同阿張，同埋我同佢屋企人嘅感情。我唔想佢哋心裏面仲有條刺啊！關個阿眼咩事啫？嗰個阿眼中意阿張㗎，我睇佢眉頭眼額我都睇到啦。你知唔知啊？頭先佢專登㗎，我千吩咐萬吩咐，叫佢唔好俾嗰個關雄入嚟。佢口口聲聲話好好好，之後咧，佢帶佢入嚟嘅，大庭廣眾咁樣指住我話：關生啊，呢位係周小姐啊！咁啊，估唔到嗰個死妹釘咁識得耍手段喎！家姐啊，我真係好中意阿張㗎。我知啊，但係呢個人大人大姐同你講啲咁嘅大話，況且啊，你唔係第一次㗎。我知啊，我知我以前好唔定性啊，但係點解啊？係你老公梁湛啊打死阿爸！如果我有阿爸睇住教住啊，我會唔會咁啊？知啦，唔好講啦，每講一次，我心就痛一次。冰冰啊，你同阿張搞乜嘢啊？嗌交啊？搞到佢頭先冇心機練嘢嚇。冰冰，你翻出去先啦，家姐會幫你搞掂㗎啦。阿湛啊，嗰個關雄啊又嚟鋪頭搞事啦。聽晚咧，我哋去阿張屋企食飯，到時我哋要同大家講。阿冰冰咧就因為我哋兩公婆而犧牲自己嘅，而你咧就爭落人一身債，仲要俾人捉咗去坐監，喺監度俾人打到嘔血。但係要講咧，你自己去講。唉，呢啲嘢咧，你唔好拖我落水啊！唉。哎呀，你啊，最多咁啊，大人，我就坐埋一邊，我唔出聲，我間唔中就揞下頭咁樣啦嚇。佢係你姨仔嚟㗎。當初佢貪慕虛榮，要住大屋，要坐靚砵砵車，咁先嫁俾阿關雄㗎咋。你都喊到肥啲肥嚟啦，我都有幫手勸㗎嚇。你而家調翻轉頭話，佢為咗我哋兩個而犧牲佢自己啊！呢説話點講得出口啊？我講咗出嚟啊，我驚我隔夜飯都嘔埋出嚟啊！家陣我有話個妹係玉潔冰清咩？佢點解搞到咁快啊？都係因為你咋，搞到佢10幾歲冇咗阿爸。我哋兩姊妹啊，點解冇咗阿爸？因為你個死人鐵生長啊！大人啊，你唔好再挖翻啲陳年舊事出嚟講好唔好啊？你估我想講嘅咩？一日都係你。好，你俾我諗下先。日日都係我錯，我唔識死，好大喜功，學人去做生意，搞到要坐前債監，仲俾人打到嘔血。姐夫唔好講啦，過咗去嘅嘢唔好再提啦。冰冰，你唔俾我講清楚，我個心會唔舒服㗎。後尾唔知點解我俾人突然間放咗出嚟，冇理由班債主咁好死㗎係嘛？後尾我先聽到，原來阿冰冰要嫁俾阿關雄，冇理由㗎。阿冰冰見到阿關雄想嘔嘅，仲有啊，姓關個家族代代都有人黐線㗎，佢點會中意佢啫？哎呀，原來冰冰為咗幫我哋還債，去犧牲自己啊！歐陽師傅，
希望你唔好擺條刺喺佢心上。徒弟仔，你要記住，你要珍惜呢段姻緣啊！師傅，你放心啦，我不單止唔會介意，我以後仲會對冰冰更加好添。媽，大家都會一樣啊！梗係啦，梗係啦。查實咧，我哋就好開通嘅，至緊要啲後生高興嘅啫，大字嗬。梗係啦。太好啦！哎呀，老公，佢哋都話唔介意啦，做咩仲咁樣啫？件事過咗去，唔好再提啦。老公，飲啖茶先啦。老闆娘，大哥，我啲貨齊㗎啦。阿張，誒，出嚟啫。你喺鋪頭啊？啱啦。之前咧，我同阿冰冰飲下午茶，諗到一個好好橋宣傳我哋嘅盛釀。嗱，你就係廣東省拳王啦，而我個妹冰冰又咁靚女，咁點解唔好似啲明星咁樣，應該月份牌派俾街坊，買滿20蚊送一個，冇夠派到成個廣州市都係。咦，好辦法喎，幾好喎。係咧，你贊唔贊成啊？如果唔贊成嘅，算咯。我如果可以幫到鋪頭宣傳嘅，我都贊成㗎。咁一於咁話㗎咯喎，我去揾攝影師。老闆娘，影月份牌咧送俾啲街坊啊，好巧，絕啦！不過人選方面咧，認真就轉一轉。轉？點解要轉啊？我今朝喺茶樓見到㗎，成間茶樓啲人啊，個個都吱吱浸浸、咦吟吟啊！個死人關紅啊！佢好彩嗰日我唔喺度咋，我實撕咗佢兩邊啊！睇住你啊，實揾人殺死你啊！冰冰，你都係唔好影住啦。不過月份牌呢個橋一定要實行佢啊！阿昌，呢件事交由你負責，我唔理你揾模特兒又好，揾明星仔又好，你求其揾一個人同阿張影咗佢啦。你記住啊，搞得好好睇睇啊，知唔知啊？知。你一個二個仲唔去做嘢？行啦！唔該。阿媽，佢個班快車5點啊，要遲得半個鐘先到。哎呀死啦！司徒睇見到工人喺火車站嚟接我哋，咁咪要人哋等。咁即係搭呢班慢車啦，呢班慢車都係去肇慶㗎。唔得，呢班慢車站停仲耐添。不如咁啦，我哋坐多陣，等班快車啦。好啊。咁我出去買支蔗翻嚟，一路嗌一路等啊。嗯。冇嘢啊嘛？大馬歸巢！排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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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排長。媽，發生咩事啊？我哋唔去肇慶啊，即刻翻屋企。阿媽，會唔會認錯人啊？唔會，嗰個係排長嚟嘅。但係20幾年嘞喎，排長個樣都變晒啦。
佢係變咗，你阿媽我啊，同20幾年前都變咗好多啦。我睇佢眼神，睇佢個神情，一啲都冇變，肯定係排長。媽，我哋一直以為排長同埋阿爸已經唔喺度，但係突然間排長又翻返出嚟，咁會唔會阿爸仲在生咧？照計冇理由啊！阿爸咁錫我哋，如果仲在生啊，點會20幾年都唔翻嚟揾我哋啊？排長佢匿埋咗20幾年唔出嚟咯，而家話楊生勾勾咁坐喺個火車度。媽，我細細個發過高燒，好多嘢都唔記得咗啦。究竟阿爸同排長失蹤之前嘅情況係點㗎？當時咧，我哋都懷疑你哋嘅外公同阿細婆係俾阿榮德殺嘅。阿堅成諗咗個辦法，想引蛇出洞，詐帝同阿榮德講收到一封匿名信，話有一個細路哥喺事發當晚，琴日去執紙鷂嘅時候，無意中見到阿榮德殺人。佢阿爸想約阿堅成出嚟見面，堅成估計，如果榮德真係兇手，佢到時一定會出現嘅。咁我問阿爸呃咗佢去邊啫？佢點都唔肯講，佢驚我粗身大細，又驚我吊住佢尾，佢淨係肯話俾我聽，排長會幫佢，排長會帶埋支槍去添，叫我放心。咁阿爸同排長以後都冇再翻嚟啦。係啊，媽，我哋揸執兩件衫，我同你搭火車去肇慶。唉，大志啊，冇鬼用㗎。不過火車啊，沿途停好多站㗎嘛，我哋唔知排長喺邊個站落喎。我就算佢去咗肇慶，肇慶咁大，人海茫茫，點揾啊？唔係你舅父昌，我真係覺得阿爸呢件事咧，好快就會真相大白，水落石出㗎。阿張啊，我哋而家亂咁揾都冇咩用嘅，我相信排長佢一定會嚟揾我哋嘅。獨自難的看想，仿似躺於雪地上，煙雨飄散在我臉龐，然後結霜。雨紛紛，我思故鄉，夕陽斜照，風卻是涼。人在遠方，是沒有和唱。也許今天風雨未滅，也許身邊兵荒馬亂，總算心裏血脈仍相連。長河清水再流，我的愛永